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又帶大家睇大亞灣猛特片區啦。呢個片區呢，最新出到一套重本精裝嘅，都知啊，呢個片區買得比較快。點解買得咁快呢？唔單單係因為猛特喺度嚇，最緊要呢係呢個片區成熟啦，所有嘅配套都係現成嘅，居住嘅環境呢又係比較熱鬧啦，去深圳去地鐵口都比較方便。人多呢，佢嘅配套就一定多。繁華呢，咁就一定方便，平時買嘢食嘢休閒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可以話呢，大亞灣最打得嘅片區呢，就係猛特片區啦，亦都係需求最多最大嘅一個片區。你問10個人大亞灣買邊度，8個人都話你知買猛特片區啦。商業配套、教育配套、人氣佢都係最旺嘅。今日呢套呢係102平嘅，即係1100尺咁樣啦。3房2廳2衛嚇，全屋都係一線品牌精裝，材料嗰啲都係靚嘢嚟嘅，質檢嗰啲全部都係過關嘅。業主報價呢係81萬啦，首期13萬左右，月供2700咁樣，定居呢好舒服嘅，出去呢就係猛特嘅繁華，入嚟呢就係非常安靜嘅。我係阿斌，惠州想睇咩樓話我知。